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士多 Channel。今日嘅第一站，我哋會去到唐人街，由酒店坐 BTS 2個站去到亞熟，再行去 Sukhumvit 嘅 MRT 轉地下鐵，再坐多7個站就會去到運民港站，大概車程30分鐘。BTS 同埋 MRT 係兩間公司，所以佢哋用嘅儲值卡都係唔同。建議經常嚟嘅朋友都係買翻張 Rabbit 卡同埋 MRT 卡，方便好多㗎。我哋3位嘅同行者都冇 MRT 卡，所以一定要排隊買飛。但係一落到嚟地鐵站嘅時候，俾呢一片人海嚇親，所以最後我哋決定 call Grab 直接去唐人街。終於嚟到唐人街啦！平時我哋2個人好多時都係夜晚先過嚟食嘢，今日同屋企人嚟就揀日頭。嚟到呢一度咧，除咗主要嘅大街有超多林真香之外，日頭嚟一定要入到嚟街市捐窿捐罅。街市裡面有好多嘢食，除咗有泰國嘢之外，仲有好多潮州嘢，參茸海味樣樣齊。不過就真係熱到癲咗，但係同老人家一齊嚟嘅話咧，日頭就比較啱佢哋啦。街市除咗有唔同嘅嘢食買之外，都會有唔同嘅食肆喺裏面，咁當然夜晚佢唔會開啦，所以日頭同夜晚嚟唐人街真係完全係唔同嘅。有機會經過呢一度，不妨嚟試下呢個魚蛋粉啦，佢叫做邱家記，喺唐人街都一段時間㗎啦。有泰國人介紹呢一間都係好味嘅，有食過嘅就留言分享下。本身專登留返個套，我哋嘅第一站目標係呢一間嘅魚肚羹。而家係泰國時間12點半，但已經賣晒嚕。呢一間係真材實料同埋性價比比較高，每次我爸爸媽咪嚟都會食佢，我就好耐冇食過啦，唯有下一次早啲嚟啦。終於嚟到呢間我同老公都好鍾意佢嘅湯底嘅豬雜粉啦，相信好多人都食過，因為佢日頭同夜晚都開，夜晚仲擺到街邊都係枱。日頭我都係第一次嚟，入去間鋪頭，簡直係一個焗爐咁，熱到癲咗，啲汗不斷咁流。呢一碗豬雜粉泰國人叫鬼汁，老實講佢嘅豬雜係冇乜特別，但係我哋真係鍾意佢個粉同埋佢個湯底夠辣夠胡椒味，所以每次嚟都會喺度食。你可以選擇嗌一個大嘅 share 食，或者係2碗細嘅。食完豬雜粉真係開心大發現啊！呢一架車成車都係榴蓮，貼住100匹，其實都唔知佢寫乜。但係見到成堆泰國人擁住喺呢架車度，呢度有一 pack 膠盒裝嘅，亦都有可以即開嘅榴蓮。而我哋同行3個人都非常之鍾意食榴蓮，1盒2盒又好似唔夠喉。所以最後決定一齊懟1個榴蓮。時來時攝，OK。喂，你見帶我？見帶啊？440。邊個啊？哦，甩，OK。接住。啊，未到，OK。哦，其實佢。分享下先，其實呢啲榴蓮車佢寫住100 kg，又唔知係唔係100蚊 kg 啦。頭先放咗嗰個其實係440泰銖，咁係1個榴蓮即刻開俾你，所以可以揀呢一啲榴蓮。一陣間再睇下嗰個樣，即刻開好靚。呢架車喺蔡永發藥行啊，其實咧我哋係喺嗰個食豬前面呢個食胡椒湯嗰度，前面燈籠嗰位，跟住有一間 TTB， 然之後呢一度下邊就有一個嘅榴蓮車，咁100匹啊，1 kg 應該係，我哋買咗呢一袋嘅榴蓮。咁就440匹，超平超抵，同埋好新鮮，佢會俾你試嘅可以，不過我哋覺得係都係靚噶，咁人哋拆咗就 OK 咯。100蚊港紙就係咁大 pack 啦，仲有好多人繼續排隊啊！溫馨提示：如果嚟到唐人街想去洗手間，可以去到樂德高 Fresh 呢一度，佢係開0700去到2200，要準備銀仔入廁所啊，總好過揾唔到洗手間啦。
跟住我哋就 call 車去到今日嘅第二個站 Ramenite Big C 行街食嘢。去呢度嘅原因係因為呢個商場唔會好多人。之前住過呢一邊，除咗佢有一間咁大嘅 Big C 之外，5分鐘至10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去到一間好大嘅羅德，仲有 Central，又多嘢食又多街行，唔打車搭地鐵都非常之方便。所以大家未嚟過呢一頭行街嘅都可以考慮喺呢一邊住，距離機場都係30分鐘嘅車程。當然係講緊唔塞車嘅情況啦。之前我住過 Ramenite Somerset，由機場搭鐵路車程大概31分鐘就去到 Ramenite 站。如果對呢區有興趣嘅朋友，不妨留言俾我知道，等我可以製作翻之前未製作嘅影片介紹翻。跟住又係揾食嘅時間，呢個 food court 好大，好光猛，感覺好乾淨。雖然只係一個簡單嘅 food court，對我嚟講都可以好滿足。特別想同大家分享呢一間嘅魚肚羹，由我哋嚟到我哋走嗰一刻，都勁多泰國人排隊。佢成個 menu 都係泰文，我哋又係人叫，我哋又叫嗰隻，因為真係唔知佢寫乜。排隊排咗20分鐘左右，終於到我哋。呢個魚肚羹真係勁有驚喜，味道夠，超級足料，同其他 food court 嘅魚肚羹係完全唔一樣。頭先喺唐人街食唔到嗰間，係咪個天想俾機會我叫我試新嘢呢？跟住嗌咗個魚蛋粉，個湯底都夠濃嘅。跟住叫咗個烤炆雞，佢個雞都夠滑，個汁係精華，而且個湯都好足料。豬手飯大家睇到都知道，佢老人家都食到啦，好夠腍。香葉肉碎炒飯、ผัดกะเพรา即炒夠鑊氣。蠔餅一般，好想食先好叫。最後食埋我哋嘅唐人街榴蓮，入口即溶，成口濃烈嘅榴蓮味啊！有機會見到佢呢一架車，記得一定要整返個，真係超大滿足啊！眨下眼就大半日，我哋食完嘢就 call Grab 返去酒店放低啲嘢之後，就喺酒店附近做按摩。酒店行嚟2分鐘左右就嚟到呢個 Fortress 嘅按摩店。我哋係琴晚 book 定今日黃昏嘅時間嚟按摩嘅。佢除咗有 massage 之外，同時間有唔同嘅 spa 同埋溫泉浸。我哋5人同行都係揀咗個 foot massage 60分鐘550匹。呢度環境舒服，樓底高，感覺好乾淨。洗完隻臭腳就一坐落去嗰張凳度就想即刻瞓，覺得好舒服。做 full massage 佢嗰張凳都係好重要嘅，而我哋5人同行，大家都大讚手勢非常之好，過程有熱敷，最後做頭嘅時候都嚟多個熱敷。呢度俾個 tips 大家，通常一開頭按摩師會問你力度 O 唔 OK，OK 之後佢哋就非常投入，越按越大力。我哋可以講句泰文，爆爆耐，即係講緊叫佢輕力啲。呢句真係好好用㗎。下次我再過嚟嘅時候，我一定會返嚟呢一間。舒服完，我哋就過嚟酒店對面馬路 Margie 嘅商場揾食。裡面啲影相位真係幾靚，反正距離酒店咁近，住開呢一頭嘅話，唔入去食嘢都可以嚟呢度打卡兜個圈。不過就唔使專登嚟行街啦。呢度嘅餐廳選擇都唔少，可能大概10間左右。最後我哋揀咗呢一間 Hitori Sabu 食日本嘢。基本上佢嘅格局係勁超啦。咁另外咧嚟到呢一度咧，會見到咧佢個 menu 咧，咁主要佢係炒鍋啦，同埋 sukiyaki 啦，佢都會有啲唔同嘅湯底去揀啦，唔同嚟俾你選擇嘅。咁其實我覺得好抵食，因為咧基本上咧可以食呢個 set。咁我哋嗌咗呢個 set 度啦。我哋嗌嘅都係呢個 set 度，但係你可以揀唔同嘅肉，咁可以有 sukiyaki 或者係頭先講沙布沙布啦，咁佢個價錢都好合理嘅。咁呢度就係佢嗰個揀嗰個肉嗰個 set 嗰個價錢。咁會見到有牛啦，咁牛咧佢會有澳洲牛啦、法國牛同埋日本牛。咁我哋咧就嗌咗咧4個呢個 set 啦。
係啦，牛小排咁，因為我哋 sukiyaki 啦，咁另外有一個就係嗌咗呢一個 set 嘅，呢、個就係shabu shabu 啦。咁見到其實都係有啲混合牛啊，甚至乎係有豬有牛嘅 set 都可以選擇。咁另外如果唔夠飽咧，亦都可以加啲海鮮類啦，或者係一啲嘅蔬菜類，仲有啲米飯等等啦。咁飲品方面其實都係非常之合理啦，個價錢清酒我哋唔睺佢啦。咁我哋咧其實都嗌咗 beer 啦，咁一杯啤酒雖然係320 bottle， 同埋其實講緊同出邊即係泰國嚟講係屬於稍為係咪貴啲啲我唔知啦，但係講緊呢一個格局食飯嘅話，咁就覺得係抵翻晒咯。入邊嘅環境可以對住出邊嘅景色，或者對住啲男人。我當然唔揀對住啲男人嚟坐啦。講真，個牛肉真係幾靚仔。開頭嘅時候會有人幫你，不過只係示範 only， 之後就係自己嚟。嚿牛肉上咗碟之後，佢就幫我落埋啲菇類，跟住就到下一位。我覺得個牛比我想象中牛味夠重，而且唔酥。Sukiyaki 個汁亦都唔會好甜，因為我都好怕食太甜嘅嘢。加埋其他配菜，真係好送飯。我哋叫咗3杯啤酒，再加2杯飲品，埋單大概5400匹，人均消費300蚊港紙，抵啊！完呢餐飯，家姐同姐夫就會翻去度望機場嗰邊。聽日佢哋會直接喺舊機場返香港，而我哋就繼續留低喺呢一度。第4日完，最後一日得一個行程，就係嚟到 National Stadium 食我最期待嘅痛風餐，同埋路經行埋 MBK 呢個商場，就要返香港啦。我哋經過商場，再經酒店，再經路面，都行成20分鐘㗎，仲要烈日當空，一段路係曬住嚟咁行。所以我都係建議大家，如果會嚟呢一間餐廳度食嘢嘅話，都係喺返 BTS 站下邊或者係 MBK 度搭的士或者搭嘟嘟過嚟。我哋終於到咗呢一間原本係外賣海鮮專門店嘅餐廳。識咗佢好耐，但係從來冇食過。基本上佢個 menu 應該可能有2本，唔係好肯定啦。佢有啲任嘅嘢啦，咁個價錢都200匹左右。跟住另外就有一啲除咗任之外，呢啲都係任嘅，即係生醃嘅，即係醃嘅，酸酸味味、酸酸辣辣咁樣樣啦。咁好多唔同類別嘅任嘢，跟住就有一啲嘅，呢啲都係啲好似豬頸肉汁嗰啲任嘅嘢咯。然之後呢個都係喎，呢本嘢全本係任嘢咁滯，跟住就有啲嘅燒雞啊、燒豬頸肉飲品同埋炸嘢。應該另外仲有本 menu。另外佢有本 menu 咧，就有生醃嘅蟹啦。如果夠薑嘅都可以食，不過佢缺貨原來。跟住另外就有一啲蝦龍，即係大頭蝦咁樣樣啦。咁價錢都 OK，有啲皮皮蝦啊，有絲堪啦，都有絲堪，應該一定要嗌係啦。有好多唔同嘅炒嘢啊，炒蟹啊、蟹肉啊嗱，有條友食細手指過嚟啦，佢想食皮皮蝦，跟住仲有蟹絲粉，即係粉絲蟹煲嗰啲 friend 啦。OK 喎，都多嘢，都多選擇喎呢一度。青菜啊，入得啦，我哋入得啦，入去啦。好。今次我哋嚟到係等佢開門，因為今日要走，所以時間上面不容有失。餐廳感覺好乾淨，除咗下面嗰層之外，上面都有一層，環境寬敞。最後咧，我哋嗌咗呢一個 small size，因為得我一個人食啫。跟住另外咧，叫咗呢個絲堪，要鮮會好味過叫嘅，因為鮮會可以血啲。咁通常會 overcook 佢，如果係 BBQ， 我覺得。另外嗌咗呢一個皮皮蝦，跟住咧就呢度冇啦。
佢蟹絲粉即係粉絲蟹煲呢啲都我覺得都幾計。咁買咗個菜。咁另外呢一本我哋最後嗌咗呢個啫，呢個雞翼食細 size，好似差唔多。哇，希望好味。第一道餸係呢個皮皮蝦，蟹肉爽口，野味好食。跟住另外嗌埋個通菜，鑊氣一般啦，正常。嚟到泰國有機會一定要食即燒雞翼，燒得啱啱好，加埋佢個汁，我覺得好 match， 好好食呢個。之後就係粉絲蟹煲，平時我食開街邊檔，今次唔夠時間去咗呢一間食，個蝦都好新鮮。絲堪我覺得 overcook 咗少少，不過個汁都好好味。跟住呢個就真係不得了，好味到癲咗黐咗線。佢個生蟹膏係回甘，佢簡直係真係好好味，超好味，一定要嚟。不過要揀最後一日臨返香港嘅時候先好食，因為每人嘅腸胃都唔係太一樣。而我哋最後呢，今餐就食咗1700匹，400蚊港紙都唔使啊，真係抵到喊，超推介。走嘅時候已經有人喺門口排隊，我哋選擇搭嘟嘟返 MBK 商場，大概5分鐘車程。呢個商場泰文叫馬夢礦，我哋嗌車嘅技巧係同佢講閉馬夢礦龍哀白大咪，即係直接話俾佢聽去呢個商場100匹得唔得？如果你直接問佢閉馬夢礦特黎卡，即係話俾機會佢嗌價，所以記住，一定要用呢個技巧先講個價錢出嚟。睇下最後幾開心，顧客滿意，司機都滿意，雙贏。最後我哋喺呢個商場行咗大約1個鐘頭，呢度其實好雜，乜都有，屬於比較平民嘅商場。如果真係食開呢一間餐廳，經過呢個商場行下都無妨。之後我哋搭 BTS 返去燙羅，最後召集做多個 foot massage。呢間當然冇琴晚嗰間咁正啦，而且佢價錢280匹，平琴晚成倍啊！但係佢都係乾淨嘅，同埋勝在佢即刻有位，所以我哋衝咗入去。按完摩之後，我哋就上返天橋，喺4號出口嗰邊落嚟呢一度食芒果糯米飯。我會比較鍾意呢一間多過另外一間比較多人介紹嘅芒果糯米飯。佢個糯米煙韌，亦都唔會太甜，個芒果夠甜又多汁。都返去啦，買埋返去先。咁買2個芒果，咁睇下幾多錢先。特黎卡。OK。原本諗住買2個芒果，但係最後買咗3個。平時我嚟泰國好少會買芒果返香港，但係因為今次同奶奶嚟，佢又鍾意食芒果，最後我哋揀咗3個芒果。返到香港，我覺得個芒果超甜超多汁，佢好好，佢專登幫我揀啲可以放3至4日嘅，等我哋可以留返喺香港慢慢食。而佢每一個芒果都幫我哋包得好好，埋單3個156匹。建議離開燙羅區嘅都嚟返呢一間度食芒果糯米飯，順手買埋芒果返屋企。哇！咁快5日4夜嘅行程已經告一段落，我仲有好多旅遊嘅影片想同大家分享啊！開始咗呢個頻道，希望可以繼續分享我嘅所見所聞。我會努力將有用嘅資料逐一製作，能夠幫到計劃緊旅行嘅你哋。鍾意我影片嘅朋友，希望可以俾啲支持我 ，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我哋下一條片見啦！影片嘅最後送上我食生蟹嘅燒雲羊，有興趣嘅就睇埋落去啦，拜拜！呢個已經食咗一半咯，上課，但都忍唔住覺得真係超好食啊！真係，即係咧佢係淡淡係甘香啊，變態佬係甘香，咩叫甘香啊？係甘同香咯，總之係好食，即係你嚼一啖咧，好好食啊！真係別晒，一定要食啊！拜拜，我繼續食啦，好開心啊！